過咗中秋節冇兔仔，我哋行返學校。今日得19度，又落雨。今日換咗冬季。嗰度學校喺嗰度。咁呢個落雨咧，就應該係開正門嘅，所以我哋行咗去正門。但係佢唔知個學校門口喺邊，因為佢未試過咁樣行返呢間學校。行啦！佢認唔到學校門口，你係咪想收遮啊？收遮啊！爸 B 幫你啊！我哋攞返奇異果。今日學校係水果體驗日啊！每個小朋友要買1嚿水果，咁我哋街市咧同佢買1嚿奇異果。拜拜，唐生，陣間見啦，拜！返學校食水果食得開心啲啦，拜！加油！嚟。